你講，每一個啊，佢哋嗰啲咁嘅香港嘅大姐又好，邊個都好啊，我逐個同你哋玩。你要做，你哋要賤格，我就陪你賤到底。唔好同我講咩，哎呀，你黑還阿爸阿媽唔啱啊，有咩唔啱啊？係咪先？有乜嘢唔啱啊？佢自己還嘅時候咧，就啱嘅。冇，佢係撳出個底線嘅。你話翻去嘅時候咧，你又過分咗啦，咁樣嗰啲扮乜嘢喺度？係啊，你扮乜嘢喺度？有咩好扮啊？係咪先？唔係咁噶，做嘢大晒噶，真係唔應該係咁嘅。咁我都話啦，我而家我認真宣布啊，你單親宏 ，OK？ 你發每一條視頻，我都認真幫你宣傳你嘅家世 ，OK？ 你嘅所謂大姐大哥，任何一個喺呢度刷票嘅，我都認真每一個都同佢哋玩，因為你中意集體欺凌人啊嘛，你中意口賤啊嘛，你唔識得咩叫做換位思考，我就要俾你體驗乜嘢人哋嘅感受。你呢班咁嘅乞衣賤人，不知所謂，低等垃圾，狗都不如嘅大姐，唔好話窮閪，我淨話你狗都不如呢班人，下等人。點解狗都不如？因為你作為一個女人，你見到人哋做啲咁嘅行為，你仲好似可以去撐刷票，係嘛？仲要覺得冇問題。咁點解佢哋借錢咁就覺得有問題嘅？我要繼續說普通話。說什麼？我剛剛聽不到阿坤說什麼。我要繼續說普通話，因為我的廣東話他識別不了。我問一下抖音，現在識別得到嗎？我有時候我怕我的普通話他也識別不了，到時候就沒辦法啦，對不對？即係禁語嘅時候咧，佢又即刻識別到嘅；唔講禁言嘅時候就話識別唔到，即係有風唔係有風，係嘛？即係冇正啊！哭你個街！唉，我而家我喺線上嘅咩？我點解唔可以連線嘅？我想問，你咪有俾人封咗？我有俾人封咩？我試下邀請你。你邀我，我接受。O K， 等我一陣啊！好嘈啊！得啦，搞掂啦。係啦，即係你哋唔需要糾結學唔學位房呢樣嘢啊！學位房好簡單一樣嘢。喂，你哋真係孩子有需要讀書嘅，想俾佢有啲好啲嘅地方讀嘅，你咪買嗰個地方去做咯。但係佢唔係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小朋友有需要讀書嘅，你都唔係擺架垃圾車嚟車佢翻學放學啊。係嘛？所以我就話喂，啱啱嗰個你見佢哋上嚟嗰啲，我專登就係俾10零20分鐘，大家見識一下，究竟佢哋係有幾咁低劣嘅質素。真係噶，自己講完啲好閪難聽嘅嘢，跟住唔啱，仲要即係跟住講完啦，即係自己嗨完啦，跟住就話人哋話，喂，你哋唔可以咁樣講噶喎，唔啱我阿媽唔喺度，要俾你哋咁樣講，你就唔諗下你自己當時點樣講人哋？係啊，咩邏輯我真係唔明，好閪雙標啊！其實，所以你自己鬧人哋，唔啱你嗰個嘴。佢主要係阿 Con 想上嚟去傾下偈，咁但係我咧都去喺度講清楚啦，其實。我諗清楚啊啦，當然你話嗰3隻嘢我會跟進緊貼啦，咁但係重複未有新嘅消息嘅時候，我呢啲時間我主要我都係針對一個人一個 ，OK， 主力針對一個就係嗰個單親宏冇老母嗰個咁嘅孤兒仔，然之後就係佢下面嗰啲所謂好閪有錢嘅大姐 ，OK， 尤其是香港嗰個。其他人我唔知有冇辦法，但係你香港嗰個就一定有辦法。傻傻啊嘛，開埋名啊，柒頭。OK。單親宏依家接晒嗰3條友嗰啲大姐啦。冇問題。因為我醜啊。咪上晒成班卡拉蘇咯。嗰陣咪讀。佢做呢啲嘢就係為咗接啫嘛，跟住賣慘，跟住就話，而家勞工局拍癲咁樣，係咁追住我嚟鬧啊！點啊！嗱，我呢度靜音咗佢先，我靜音完之後，你嗰度你連上去啊。
啱先我整翻個特效先，屌！點解冇聲嘅我又？哦，唔係啊，係啊，蒲峰峰啱先靜音咗啊，自己做咩？呢個死佬做咩靜音我啊？唔係做咩唔俾我講啊？靜音咗我啊，唔係靜音咗你啊，靜音咗我。佢真係好搞笑喎！而家啲人即係佢鬧人哋嘅時候，即係話人哋又得，哇！嗰個樣啊唔啱，然後而家又講到唔關佢事啊，俾人慫恿啊咁。屌你人哋，你傻㗎？你冇腦㗎？人哋慫恿你，你又佢講。依家已經立晒佢自己想立嘅嘢啦。佢當初啊咁樣做為乜嘢啫？咪為咗要啲流量啫嘛。佢想接晒人哋嗰3條友嗰啲大姐啫嘛。依家都接緊啲啦，咁佢梗係開心啦，係嘛？佢嘅利益都已經得到啦，啱唔啱啊？嗯。咁啊，梗係夠啦！依家已經佢咪喺度話啦，都唔係我想咁樣做嘅，係嗰個大諗啊、慫恿啊咁樣先咁做嘅啫嘛，點嘅啫嘛，食蕉啦！你乜你冇腦嘅咩？你個腦低能㗎，係咪啊？講乜嘢？當時只不過係人哋慫恿啊，自己想做就想做啦，計過度過條數，覺得幾好喎，真係喎！我去鬧阿蒲峰峰，咁跟住嗰班真愛粉咧，我就可以接晒嗰班真愛粉嚟啦。哇，正啊！呢波嘢正啊嘛，咁佢哋3條友咁 Q 多真愛粉可以接晒啦，幾正！依家接晒啦，佢行動啦。就冇嘅，咁你要踩住你，然後咁走去上嘅，黐閪線嘅。你仲要踩啲人嗰啲理由啊，個樣啊，仲記唔記得光晚過去個樣啊？唔間真係乳腺痛啊，激到我。咁人哋都係要咁踩㗎，你唔咁樣踩嘅話，你唔同阿蒲峰峰去做敵對嘅話，咁點啊？邊度有呢波流量啫？咁依家呢波流量都到手啦，咁咪話咯，咪話蒲峰峰係癲狗啦！屌你媽，佢自己做癲狗啊！呢波流量所謂嘅到手，個直播間咧得嗰20-30人嘅啫喎。人哋依家就係有班大姐，所以嗰陣時先至咁樣同你講話，喂，打 PK 啊，死硬㗎喎你，唔係咩？當初人哋唔係撩你打 PK 咩？喂！呢啲咁樣嘅嘢，即係呢啲咁嘅咩心機，全部都大家都睇到啦，戇鳩先會上當嘅啫。你估真係全部人啊，都好似你直播間嗰批咁嘅甩皮甩骨咁咩？個個都真係唔用下個腦㗎嚇？甩皮甩骨都有拆過錢㗎。咁啊，梗係啦，甩皮甩骨嗰啲係拆錢嘅都 OK 嘅。仲有個喺佢直播間度揾食嘅，可以喺佢直播間嗰度咧。我撐啊！呢一個係啊，呢個係我管理嚟嘅，我點都撐噶。然之後咧，呢個管理就可以問佢身邊嗰啲有啲錢嗰啲啦，咁去問下人哋攞下錢咁樣咯，幾好啊！唔錯啊，都幾好。係啊，大家互惠互利咯，係咪先？你打冧咗蒲峰峰，你令到蒲峰峰唔開心，咁嗰班真愛粉就會正啊！蒲峰峰終於都有人令到佢唔開心啦。輸晒都話跳掣啊！哎呀，廢嘅真係講唔贏就拉黑人，佢哋係咁噶嘛？唉，都冇，都係咯。咁跟住，我想問佢贏咗邊個位啊？啱啱？贏晒啦，佢哋自己嗨得噶啦嘛，佢哋覺得自己贏晒就得噶啦嘛。